2024年入邊咧，執笠就好似永遠連住食肆呢兩個字，大又執，細又執，連鎖又會執咁樣。但係如果你行出街就會發現咧，好似啲食肆仲喺度喎。咁究竟係香港經濟好差，所以啲鋪頭會執笠啊？定係香港人啲口味唔同咗，所以啲鋪頭會執笠啊？定係其實唔係啊？係嗰啲餐廳本身自己係需要俾市場淘汰，所以執笠。唔好食，唔好食啦！我見你就唔好。我係覺得佢個皮係咪浸得太腍咧？哇！你嘅話係你好似咬親個骨咁。今集我哋一齊去5間2025年你見唔到嘅餐廳。但當然啦，淨係我去食嘅話咧，就唔係好公平啊，所以我揾到個專家交報票。哇，師傅，你講專家下，我爭啲係想掉頭走㗎。唔係，我係見到你哋係咧，都係批評一啲餐廳嘅專家。得喎，咁撚大鑊，而家係冇放鹽。其實我哋唔係特登咁講㗎，係真係好難食啊，係嘛？如果支持呢一類型嘅片種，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撳埋鐘仔。第一間就係香港茶餐廳，位於柴灣嘅漁灣村，有超過40年歷史㗎啦。香港茶餐廳咧，就2024年嘅12月30號就執笠啦。佢出邊嘅時候，大家睇食唔到啦已經。但我見佢咧，其實佢係開屋邨啦，佢主要服務客群應該都係屋邨樓上啊、左右附近啊，或者附近有兩間中學啊嘛，見到好似。理論上佢應該唔會太受嗰個經濟風波嘅影響。網上嘅評價咧，呢一間餐廳咧好食嘅，執笠嘅原因咧就純粹係即係唔做啦，即係覺得即係再做佢都冇乜意思啦咁樣嘅。頭先係有尊重地問過下嘅，店員就話乜都出名。你哋有咩習俗㗎？你哋開始講啲嘢食嘅時候？會。哇！我哋嚟到，唔係我哋入鄉隨俗嘅，我哋收翻埋呢啲。OK， 好，啱有一杯奶茶，偏淡少少咯，咪都有茶味嘅。你唔會掉咯，唔會掉咯 ，OK 啊。但係我想話咧，你呢份嘢睇落咧靚仔喎。其實呢份嘢首先望落去全部金黃色。我想我塊雞排40蚊，我都 OK 啊，即係都起碼仲係有肉汁，即係唔係好柴。哇！好撚好食喎！嗱，佢打牛字，佢牛油咧搽得好夠咧，所以成件事唔會覺得好似就咁白方包啊，唔會好寡啲味。OK 嘅。因為食肉丁麵咧，好難特別俾其他地方出色嘅，反而你呢個鹹牛肉蛋治真係幾明顯，比其他茶記啊、冰室好食。我覺得佢唔係因為唔好食而執啦，佢一定有啲原因。香港茶餐廳咧，係光榮結業喎，你覺得點咧？都有啲唔捨得嘅，係啲街坊都成日喺度食，即係都會有回憶嘅。你嗰陣時第一次食係小學定係咩嗰啲？小學嘅嗰啲。我估到你年紀啦，因為佢話佢開咗40年。喂，但係知唔知點解會執咧？唔知係咪會收啊？因為平時呢度隔離都會開嘅，但係佢而家都冇開嘅。哦，即係佢有少少類似重疊。係啦，有機會係嘅，哦，係啦。我想問咧，因為咧個個都話英國嘅茶記好難食，我想知係咪嘅？我哋曾經都拍過一條片咧，喺曼城度食幾間茶記。咁我哋都係講少少真心話啫。咁佢就唔係好高興啦。咁佢整我蒜菜肉絲米咧，佢又落咗好多蠔油落去。咁我就話：喂，老細，即係我好要食嗰啲蒜菜肉絲米係咁柒多蠔油喎。佢嘅解釋咧就係冇嗰個配料，所以用多啲蠔油。哦，有一樣嘢係體諒嘅，因為喺嗰度咧，論係紅茶嘅配料啊，即係你好難所有嘢都可以攞翻晒嗰個感覺。就正如喺香港，你食其他地方菜式都唔會食得翻原味。係，但係個關鍵就係唔得咪唔好開咯。喂，你都幾絕喎！我明點解人哋唔開心。喂。嚟到呢個燈籠街啊，點解要執咧？呢度幾多食肆？但係其實我想講咧，我望到後面已經見到一間好撚有危機㗎啦。點解咧？邊啊？團王啊！唔係佢都真係差唔多冇晒咁滯㗎咯。咁我哋而家上我呢間咧就我都好有興趣知咩事。呢間就 Around Wellington，咁就之前阿祖都有去做一日店長啊。咁究竟係生意經營不善啦，定係真係經濟差，定係點咧？因為曾經好多人食，啲人話好幾好食嘅。好多 candy 喎。哦，哇！個餐牌都係咁嘅喎。濕濕碎呢一個係佢最新嘅歌詞嚟嘅，呢個 Cola 應門餐廳嚟喎。我一入到嚟咧，見到全部都係 candy 啦，跟住餐牌又係 candy。係啊，我以為熱嗰手啊，因為佢生日。明白。
哇，好靚啊！呢一個前菜，呢個聽講就係雪兒最中意食嘅芝士蘑菇雞翼。喂，呢個好似燒得好香喎。哇，好好食喎！呢個真係芝士味好香濃，佢入邊仲要有啲粟米係咪啊？粟米芝士，好食。西蘭花湯都 OK。即係你西蘭花湯芝士雞，即係你普通 cafe 應該唔係好食到呢幾款。我而家好期待我個主食啊！我覺得呢一塊扒嚟講，可以再脆啲嘅一個皮。其實佢個味道係好食，肉味還好咯，普通咯，係咯。食到有啲酒嘅味道。忌廉汁唔係死 cream 啊，因為佢個酒味夠出。我就試夾我啦。哇！係。你嘅話係你好似咬親個骨咁。係負面定係？哇！好好食喎呢嚿蟹膏嗰位好好食喎。佢個蟹膏好軟腍，好香啊！呢個280。係咯，咁佢唔好搞呢啲啦，搞呢啲好嘛。同大家試埋嗰個醉雞啦。我滿意啊！認真講，我咬嘅每一啖都有醉雞嘅酒入邊。我覺得佢個雞肉係偏爽彈，個鮑魚都好香花雕味喎，冇浸過汁都有喎。爽脆嘅。我覺得就唔係因為唔好食而要執。我覺得係佢去管理呢個究竟啲嘢食嘅配搭上面等等嘅東西，生意嘢。嗱，我以前咧有個親戚係開餐廳嘅，佢就話咧做餐廳咧，你就唔適宜做啲嘢做得咁精緻，因為咧如果係咪咧就好難做啊，因為你一樣食物你又要可能準備1個鐘，淨係一樣講嘅食物，即係你好難3個月、半年、日日點樣砌到靚。花太多時間，咁你咪要多啲人手搞。呢度係咪唔做啦嚟緊？因為即係香港市道問題啦，咁其實生意呢排都唔好嘅。講翻上個月或者之前咧，基本上每個月都蝕咗可能10萬，係因為呢個銅鑼灣租都貴啊，起碼都10幾萬一個月咁樣，租金同埋人工都好大支出咁樣。其實有個原因嘅，我覺得嘢食冇問題，但佢行嘅路線咧係偏 cafe 路線啊嘛。而家啲人咧，即係我當啲女仔啦，想去 cafe 咧，打卡。係啦，呢度係滿足唔到嗰個滿足唔到。打卡嚟講啊，咁女仔會唔會同 Candy 打卡？男仔又會唔會打卡咧？本身自己。客塵喺邊咧？你手影點咧？我哋本身諗住呢個系列咧就係唔點樣都要俾錢嘅，即係咁樣公平啊嘛。但係咧老細唔肯收錢，係咪平時都有呢啲問題㗎？我哋經常係咁啊！我哋點樣都要，唔好啦，真係要俾嘅。咁但係有時啲老闆俾你想像都堅持，係拱你出門口咁樣，係你真係冇辦法。唔係佢好似用咗一個，老細都唔喺度。但係我哋而家未同老細你見面，我而家用片同你講，你隨時幫我收翻呢個錢。呢一間你嘅回憶喎，係我哋嘅回憶啦，係嘛？點解？我就唔介意講啊，你介唔介意講啊？我都冇講過嘅。 30幾歲嘅人啊，係章魚小丸子都可以話係中學時期嘅回憶嚟。冇錯。日船全盛時期喺香港有6間分店，最後剩低旺角花園街嘅街店，都會喺2025年3月結業。日船小丸子就有個日字啊，好多人以為日本啦，其實唔係啊，台灣嘢嚟嘅。以前都有一段時間有好多夜市嘢陸陸續續都過嚟香港做。嗰陣時就係日船跑咗出嚟，係啦。頂你個肺一扮後生，我答唔到嘴㗎，你知㗎啦，大佬。後生仔你有冇食過？後生仔嚟講又食過1-2次咯，但係我食嗰陣已經開始沒落㗎咯，有少少。哇嗱，老實講好辣手，係好夠熱嘅。對於日船咧，我有非常之多嘢講，因為小弟就係葵涌長大，中學一放學落去葵港，跟住就食咯，係食埋一日食咯就係。唔會喊啊？
我 feel 到有少少諗翻起中學啲嘢，有少少。我最記得日船嘅小丸子係咩咧？就係佢上面嗰劈有少少透明狀嘅沙律醬，同埋 wasabi 醬。但係就咁吉落去咧，個表面係腍嘅。咁下面有啲燒汁啦，個味咧大致係一樣嘅。OK，但係其實擺翻而家呢個年代咧，都攣攣地嘅啫。即係首先可能係正常嘅外皮應該脆少少，入面嘅粉就係有啲質感嘅。我係覺得佢個皮係咪浸得太腍咧？準備分開喎。嗰啲勾啊，因為佢勾成件事啊，係啊。我哋之前拍咧章魚無雙啊，即係咧而家係興個表面滲好多嘢上去，好多醬啊，跟住蟹子啊咁樣樣樣都擺好多，一食落去個口感係飽滿。所以總結就係呢一間係歷史嘅味道。整體而言係勾咗，啲人對於章魚嘅小丸子嘅要求高咗。係啊如果我話可惜嘅話，我就覺得純粹係時代咯，即係係啊，真係唔同咗啦。唔係差嘅隻味，係個味係回憶嘅味。真係公道講唔係難食嘅，真係過時咯，純粹係。你食完之後，你記得個醬嘅味係咩咯？但你唔記得咗自己食咗乜嘢。食完之後唔記得咗自己已經大個咗。提一提大家，呢個係3月先執笠嘅，咁所以都仲有時間嘅。可以反駁我哋嘅。啊，反而我想知道咧啲 Gen Z 啊，即係唔係佢啦，真係嗰啲 Gen Z，又覺得點咧？你嚟食嘅時候，你又覺得會唔會太粉咧？有冇 J C 睇你哋嘅？咪有點會？冇嚇！好啊，嚟到呢間咧就係連鎖啦，執下一間，執下一間，執到最後一間啦。越南粉又講真，你連鎖執得實有原因嘅。呢一間連鎖嘅越南牛肉粉專門店咧，曾經有3間分店，最後一間咧就喺黃大仙鳳凰村嘅呢間。嗱，講真，食呢個粵式嘢，生牛肉、檬粉、喂，呢個係咩？牛腩。牛腩、哇牛花葉，都幾多料喎。係。我有個問題想問喎，呢個唔係奶粉嚟㗎嘛？呢個係芒喎。有啲奶粉嘅感覺，你覺唔覺？個質感。牛丸都好食喎。咦？牛味重又爽。仲有牛柏葉未啊？未啊？誒，未喎。喺度。我哋咗啦。反食。冇晒啦。啊，點解咧？唉，好撚硬喎。喺度。反食。好撚硬喎。super 啦而家。嚟試下豬扒，交俾你。豬扒做咩？好似好唔得喎。嗱，豬扒咧一夾上去嘅筷子已經 feel 到嗰個硬度喺筷子度傳上你嘅手噶咯你使用牙籤頂一頂。哇！好硬。係好硬。哇！唔係，我唔係好咬到啊呢個。差唔多。唉，唔使轟到咁盡啦，我哋直接試個海南雞啦，我而家。哇，唔過。海南雞咯。海南雞唔好食，見你就唔好，好鹹。有飯，最後嘅一個淡貨。油飯咧，我反而就食到啲黃油嘅香味。嗱，你哋唔好試啦，我試啦。我反而覺得個包好似 OK 喎呢個。炸肉嗱入邊咧有青瓜、沙菜，跟住有少少魚翅嘅肉碎。哦，我 feel 到係嗰啲烤到好脆個皮嗰啲。咦？呢個好食喎，有脆口，可以 OK 啦。 OK 嘅嗌4樣有2樣唔差，咁咪小心啲嗌咯，咁啊冇得嗌。總結而言，味道算唔算係令到佢會冇咧？會係。好似真係，香港人中意食海南雞飯，去到邊都要嗌海南雞飯，所以海南雞飯唔得咧，致死原因之一，我覺得係。其次就係佢頭先個豬扒唔知做乜啦。因為香茅豬扒呢啲必定要好食嘅。揾到原因，揾到原因。而家香港連鎖咧有2個講法嘅，一個講法咧就係見到嗰啲
牛 X 冰室同埋 X 奶冰室啊，好似好針對喎。個集團周街都係啊，而家。跟住然後就係一街都係好多可能手打檸檬茶店啊。我就喺度覺得連鎖唔係應該容易做啲咩咧？點解連鎖都會執嘅咧？連鎖喺香港嚟講，可能算係比較大間啦，香港開嘅。咁但係人哋係用更加大間嘅過江龍過嚟打香港。因為你香港連鎖，你係想靠呢樣嘢賺錢啊嘛。咁你嗰個市場唔多，咁你賺可能都係皮毛嘅，或者皮毛多少少。咁但係嗰堆打落嚟嘅人，佢唔係想揾錢嘅，咩目的尋開心喎，要。佢想分咗個餅。佢唔係想睇呢一刻嘅錢。呢樣嘢就係大陸嗰啲手段啦，先落嚟揾成本打冧晒你啲嘢先，攞咗個餅，然之後再加價，咁就去趕走你本土啲嘢啊嘛。係啦，呢個係其中一樣嘢。喂，我覺得佢有資格自己出嗰啲即格片咧，為何香港變成這樣？有 feel。嚟緊呢間咧就係50年歷史，行運一條龍同埋呢個嘅黑社會以和為貴都喺度拍嘅。好啊！又幾時啊？呢間呢間係12月25號啊，出年嘅仲快喎。係啊，冇咗噶啦。老實講句咧，我對上一次嚟我係覺得麻麻地。你對上一次嚟幾時啊？10年前啊。唔係嘅，呢間出名啫，冇話出名好好食噶嘛。佢出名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有閣樓啊，即係以前嗰啲茶餐廳咧，即係高樓底所以有閣樓。而家你呢一間冇埋就已經好難再揾到。哇！要咁老人家係咁行上行落都辛苦喎，其實。蛋撻、菠蘿油、熱奶茶。出面嗰係餐蛋包定腿蛋包啊？唔知餐蛋腿蛋，你係咪要？嗰個就係要嗰個。佢落單就係好傳統咁樣手寫記價錢，咁即係代表咩咧？佢記晒所有價錢。嗱，呢啲都望得通嘅，最望唔通係嗰個包。唔係，得你 care 就係嗰個包。啊，不如我嚟先啊，趁熱。嚟啊！講得係我嘅 favourite，你嘅 favourite，因為咧我中意啲澀澀地嘅。我懷疑呢度啲茶都偏澀，幾好飲。係嘛？個茶底靚啊，即係個茶熱好啊。嗰隻澀味好夠喎。嚟啊，等下你啊。呢個曲奇皮咧係好食嘅，因為佢個蛋即係個口啦，甜啦，然後咧個曲奇皮咧係幾香，係啊。咁如果夠熱係好食嘅，可惜就未凍你㗎呢度就。我諗擺一陣都喺出邊，即係佢唔係啱啱最新鮮出爐。喂，你嗰個唔知咩包嚟啊？出面嗰係餐蛋包定腿蛋包啊？唔知餐蛋腿蛋，你係咪要？誒係喎，喂，啲條啊，中喎屌！中啊！喂，恭喜晒！就咁睇咧，就應該係腿蛋包嚟嘅。咁我都係見到佢個蛋乾乾地，好似脆脆地先想嗌嘅。係嗰隻咯。係啊。你一食就知係乾水蛋，係細個嗰隻嚟嘅。但係佢係看到脆脆地。嗱呢一張紙咧就好少唔收嘅，講真。但係我幫你收翻埋啦，而家冇所謂。喂，就咁睇唔撚得喎。佢個火力唔均勻喎，呢一個係。跟住再睇下個牛油先。牛油夠厚嘅。麻地，又唔夠脆啦。個包咧乾咧就係。好啦，嗱，波士級啦，西多士。舊式嘅茶餐廳入邊咧，應該花生醬有嘅，好明顯係3層嘅，即係3塊包夾埋一齊。個樣係好標準，好標準啊！係非常標準嘅樣。我覺得略嫌唔夠脆咯，個包唔夠脆咯。但係我想講個味完全係即係老茶嘅味道。啲花生醬、花生香。無論係個糖漿定牛油都好，都係嗰隻味。掃個小總結先，嗱，嘢食質素會唔差啦，可惜程度有幾多咧？可惜程度呢間都可惜喎。其實連埋佢裝修歷史都真係幾可惜。你睇下我哋呢張凳背後，咁樣望一望出去咧，其實好啦正啊！下面你見到好多人喺度忙緊嘅時候，你覺得自己好撚高尚。夠講啊，夠講。喂，你上場2樓望1樓都得啦。我喺度攤茶咁樣。你哋都係電視台出身啦，跟住我哋廣告就做 PA，跟住咧，然後咧就喺度揾景啊。咁揾景咧最撚煩嘅嘢就係咧，
你要解釋俾人聽你拍乜啊？點解你要俾你拍啊？做咩啊？咁樣。咁而呢啲嘅茶餐廳咧，就係最受啲導演歡迎嘅，因為靚啊嘛，最好拍啊嘛，係咪有閣樓嘅？因為你可以喺即係杜琪峰嗰個黑社會嗰套戲搞到就係咁樣啦。咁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我就有嚟呢一度啦，嚟其中好似上海間有一間咁樣。咁你去到，我唔會一衝入去就話可唔可以拍嘢噶嘛？佢一定唔中意噶嘛。我策略就係食個嘢先，你可以吞下泡咁樣啦。跟住然後就問啊，我哋咧想拍嘢會唔會都想啊？即係會唔會可以啊？會唔會同幾多錢啊？會俾錢嘅咁樣。你記唔記得咧？我嗰陣咪同你合作嗰個節目嘅。其實我嗰陣同阿寶合作一個節目咧，就係要 book 好多餐廳嘅。你知 artist 啲期好難 book 咁樣噶，即係可能你 book 自己 book 一日拍晒所有嘢。咁我哋要一日拍到6間，係，然後每一間咧個時間咧都要啱啱好係3點、4點、5點。咁你要問噶嘛，因為我哋唔係而家咁樣拍啦，即係我哋電視台一定要 book 好晒咁樣。觀眾要知道點解話唔一樣咧？係因為咁我哋拍唔到，咪唔拍咯。係啦。但係如果電視台唔拍，我係 book 化妝啊，又 book 跟住然後 artist 又會跟咗啲助手啊，嗰度係好多錢啊！哇！嗰陣我哋搞咗幾耐啊？即係你要啱啱好 book 到凹陷喎，係好難嘅一件事嚟㗎。不過時代唔同啦，即係而家就好啲啦，我相信。而家應該冇咁搶啦。而家冇咁搶啦。食完5間2025年你見唔到嘅餐廳，感謝晒你哋兩個咁真誠嘅評價。係，即係我哋今日咧就雖然就講咗啲食評啦，咁但係咧我就覺得你都剪接嘅時候咧，就幫我兜翻少少咁樣。即係你想我保住你哋嘅形象。係咯，即係我哋都仲想撈 YouTube 撈多陣。到時我唔會有我啲鬧餐廳嘅嘢啊。鬧就俾你鬧。嗱，認真講句嘅，雖然可能大家唔係好慣睇我哋講呢啲説話啦，即係因為我哋係非常比較真誠嘅講嘢。咁大家留言啦，有冇一啲係喺2025年你都見唔到嘅餐廳，而你都想分享俾大家聽？食唔翻㗎啦，等我哋都羨慕下你。手下留情啦，大家。再見。好驚啊！你哋唔使驚，俾人鬧啊！你哋係好正常啊！呢位仁兄由一開始問我點解着短袖衫，着件羽絨，但都係要染上個風寒。你帶我食埋啲咩啊？其實由一開始佢着嘅衫已經見到係咩事啦。有冇任何濕皮文廣告啊？嗰啲傷風藥、鼻塞藥都可以，OK。